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西。今日拍呢條片呢，就係講就唔係諗住拍成個打嘅過程嘅，咁就係想講一講聽日，因為又到呢一個嘅卡普降臨啦，咁就想大概講一講啲隊伍嘅配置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呢，就卡普已經滿咗幾啦，咁我就應該就唔會再打噶啦。咁但係就分享翻，即係其實如果大家有睇我嘅片嘅話呢，咁都會見過之前呢就有大概咁嘅配置啦。咁而佩羅娜呢個位置呢，就會換翻肥婆啦呢個位置啦，咁去打嘅。咁血量呢，之前都講過啦，要注意係20,290以上啦，咁就可以好穩定咁樣去打贏噶啦。咁至於如果大家有練過呢個佩羅娜嘅話呢，咁其實個血量呢可以再少1800嘅，即係換言之，你自己可以將20290呢個數減1800，就係你達標嘅血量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官船係有10級嘅，即係唔止8級嘅，有10級嘅，咁當然就即係啲隊員嘅 level 啊，就唔需要求咁高啦，就可以再低啲啦。只要你個血量達標就 OK 噶啦。咁而另外我想講嘅話呢，就係2set 隊嘅。咁因為可能如果大家有睇開 YouTube 嘅話，都會見過其實2set 呢係可以過到呢一個嘅卡普啦。咁我都 cap 咗圖噶啦。咁譬如好似呢隊咁樣啦，你會睇到呢，主要嗰個想表達嘅話，想講嘅話呢，就係其實係講緊肢屬性巨人。咁其實佢會自製到肉轉附近轉肉。咁但係海軍呢，就可以將肉轉肢啦，咁就可以自製嗰一個回合呢，自製咗3粒順珠嘅。咁而嗰個輸出呢，如果配合埋2set嘅1.75倍嘅話呢，就可以做到53萬嘅。咁53萬嚟講，如果你打卡普嚟講呢，就應該係可以過100萬㗎啦。即係正路嚟講啦，即係唔計佢嗰個防禦力高與低啦，即係照理上就應該打過100萬嘅一個回合。咁呢個就如果大家有睇片嘅話呢，就應該都見過啦，見過。如果2set開咗技嘅話，相當之大力㗎啦，打得。咁而另外我想講嘅話呢，就係除咗呢隊之外呢，其實大家可以留意下另一個打法啦。咁如果大家有鷹眼滿技嘅話呢，咁因為始終即係呢一隊配置呢，就可能個等級上面都要高啦。咁呢隊呢，就相對地啦，兩隊相對地嚟講呢 level 呢就唔需要求咁高嘅。當然你睇到我個2set係 max 咗啦，咁但係唔一定要 max 嘅，即係可能70-80到呢，就其實個血量都 OK 噶啦，都已經足夠噶啦。咁就呢隊嚟講呢，就會有5 round 嘅輸出嘅。如果頭先睇嗰個相嘅話呢，就得4 round 嘅輸出嘅啫。呢一 round 因為有佩羅娜嘅配合啦，咁佢可以擋多1 round 嘅個輸出，咁就會變咗有5 round 嘅輸出。咁如果計過嘅話呢，如果5 round 嘅輸出嚟講呢，其實就嗱，咁我計一計啦，好簡單咁計一計啦。如果卡普係210萬，咁我哋將佢用鷹眼技啦變成147啦。咁頭先嗰隊隊伍呢，就會可以製造咗5個回合嘅輸出嘅。咁我將佢除5啦，代表住每一個回合呢，我哋要製造29.4萬嘅傷害輸出，每一個回合，咁就足以可以打贏㗎啦。咁而呢個數字呢，睇落30萬，其實都話高啊高，即係話高就唔係好高，話低亦都唔係好低啦。咁29.4呢，大家要留意就係話，其實係要計埋2set 嘅1.75倍啦。咁當然，如果我除卡普除2set 嘅1.75呢，其實每一 round 只需要16.8萬嘅輸出嘅啫。咁換言之呢，你只要配合一隻滿技嘅2set呢，其實照你嚟講就應該可以打得贏㗎啦。即係只要你喺啱 timing，即係譬如講緊乜嘢啊？就係話喺入場入 boss 之前，你會有儲到順珠啦。
咁一入到 boss 嘅話呢，就即刻出2set技，就打佢一下痛嘅，之後再配合埋頭先嗰對係啦，即係再配合埋當然你放咗技先啦，即係放咗必殺，放咗鷹眼必殺技先啦，跟住之後先將頭先有順珠嗰啲就做到最大輸出先一個回合，之後就再配合其餘嘅輸出，即係其餘嗰4 round 嘅輸出呢，其實應該呢，單一隻2set呢都應該可以過關㗎啦，如無意外啊！就係咁啦。咁但係另外呢，我想講嘅就係要注意呢，就另一樣嘢啦，就係嗰個傷害，即係嗰個成個降臨啦，卡波嘅降臨呢，你會睇最底呢，2550嗰個係即係嗰條數啦。其實就係講緊俾對方一定會打到嘅傷害。咁2550呢，就係敗家嘅傷害啦。555呢，就係嗰隻龜啦，即係你要俾隻龜打嘅時候嘅傷害嚟嘅。咁點解會有4次呢？就係因為如果你每一次都係用4 hit 嘅角色打佢嘅話呢，正常嚟講呢，你係可以製造到4次，即係4個回合唔係4個回合，唔止4個回合嘅。總之正常嚟講，你唔打得，即係你唔貪刀嘅話呢，正常嚟講你係可以製造到4次俾佢打嘅，俾隻龜打嘅。至於2980呢，就係卡普一開頭嗰3個回合對你攻擊嘅傷害嚟嘅。咁換言之，13710呢，呢個傷害呢，就係貨翻你2 set 隊嘅輸出，即係2 set 隊嘅總傷害啦，應該咁樣講啦。咁而再上一格18490呢，呢個係咩嚟嘅呢？18490就係講緊你佩羅拿嘅時候，即係佩羅拿配合鷹眼，即係雙鷹再加佩羅拿嗰個嘅隊伍可以製造到嘅輸出啦。咁你會睇到其實嗰個回合數呢係比下邊嗰個多嘅。咁因為雙鷹嗰個即係配合潘旋個血量多啲啊嘛，咁所以自然佢嗰個回合數就可以即係製造到多啲出嚟啦。咁所以佢要求血量都會多，要求血量會多啲嘅。咁再上一個嘅20290係咩呢？就你會見到其實分別就在於尾二個數啦，3600啦。咁因為再上一個20290呢，就係肥婆，即係當你配合唔係用佩洛娜，係用肥婆去做隊員嘅話呢，嗰個血量呢就要求係20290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大家可以選擇考慮下自己手頭上嘅隊伍啦，咁睇下邊一個適合你哋啦。咁可能大家除咗呢兩個即係大嘅，唔係大，即係2 set 或者鷹眼嚟講，除咗呢兩個隊伍之外呢，可能大家都可能諗到其他嘅隊伍都唔出奇嘅。咁但係如果未諗到嘅話呢，都可以參考呢條片。或者就算你唔係用呢啲隊伍嘅，咁你自己可以計一計咯，即係好似條數就係咁噶啦，梗咗啦呢條數，咁就自己睇下有啲咩組合可以製造到最多嘅回合輸出，或者唔一定回合多先至贏嘅，可能你少啲回合，但係總之你自己計翻210萬嘅血量，有咩方法最快 KO 到佢咁樣咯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即係更好嘅建議啊，咁大家可以喺 YouTube 留言，咁我都會睇嘅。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